我按完之後覺得佢係全世界最好嘅按摩，即係我自己按過。你咧？我都覺得係，只不過我有一隻腳有啲攰，你按唔到痛醒咗。好勁喎！佢咧隻手咧，佢係用呢一度同你按咯。呢度位，跟住佢係按摩椅咁樣咧，捽。我嗰個係一隻係啊，909咁樣去咯。係啊，O 禪啊，係啊，古代 O 禪帶佢哋啊，呢個真係極推介。我覺得幾年前幫我按嗰個阿姨按得再舒服啲。係啊。不過呢個都好專業嘅。我哋足足按咗3個鐘頭。但我哋係深層肌肉加精油按摩嘛，佢一將兩樣嘢 mix 埋一齊，一次過3個鐘。係啊。即係佢係深層有3個鐘，精油都有3個鐘咯。哦。係啊，佢一兩樣嘢一齊做㗎嘛，變咗，所以你係落油幫我哋按㗎嘛。係啊。所以變咗係。但係好到位嘅，即係佢係按得好到位啦，又唔會好痛啦。按到某啲位會酸地啦。極推介大家嚟，全個世界按摩嚟講，我覺得佢按得最好。我去過台灣、越南同埋泰國按，冇咩其他地方。台灣按腳犀利過呢度，台灣按腳好啲。按全身啊嘛。全身就唔知啦，按腳就台灣最犀利，黐線。係台灣嗰個係你按完第2日成隻腳就會。咩第2日啦？第1日一按完嗰下就嚟隻腳。隻腳係好似全身嘅一樣。你係按到出晒鼻鼾㗎？我聽唔知喎。我聽到，我自己打鼻鼾我都聽到。所以按下之後就冇知覺啦，個人。跟住去到按隻腳就俾按到痛醒咗。我隻腳好攰啊嘛。呢間係好過曼谷好多倍。好過曼谷，曼谷都有呢一間，曼谷分店都係。係啦。推介。但係巴提亞超推介。Nice。